某個政府咧，突然之間好有效率咯，話年中就要公布呢個東九龍社方案，搞到我咧咁鬼死急要提早寫呢集，因為呢個咧五集之後先介紹嘅。今日我哋跳過另一個個人嘅設計，即係公路隧道先，我係嚟介紹呢個東九龍線先啦。大家好運吉台台長啊！呢、這個觀塘以北啦、四順啦、秀茂坪地區啦。而家都係靠路面交通，例如巴士啦、小巴啦咁樣去做唯一嘅對外交通方式。由於嗰個地方居住嘅人口十分之多啦，加埋而家位處山上啦，令到交通問題長期都嚴重。上下凡附近啦，都會出現擠塞嘅情況。雖然未到各個隧道口咁樣塞死曬啦，但係遲早都會變咗重大嘅問題啦。所以呢個問題遲早都要解決㗎啦。今集我哋就嚟睇一睇計劃變嘅東九龍線嘅歷史啦，同埋佢一路走嚟嘅方案。就我的建議和我個人設計的鐵路線方案都是有早前提過新十四走廊入面的橫線一部分。首先我們就來看看東九龍線的歷史，其實它的歷史是十年都沒有的。首先再次聲明，提及的這個東九龍線是2014年方案，就不是再早期一點有個1970年的方案的。那個更加以前的東九龍線就是現在屯馬線鑽石山站至紅磡站那段的鐵路部分。今次而家呢個介紹嘅就係途經四順啦、秀茂坪啦嘅新東九龍線嘅方案。官方最早提及呢個東九龍線咧，就係鐵路發展策略2014入邊嘅提及嘅，亦都唯一一個第一次提出嘅項目。咁路線就由鑽石山站出發啦，經彩雲、順天、秀茂坪、寶達，最後就到寶林站嘅。同埋兩個站可以分別同觀塘線同將軍澳線轉乘，亦都可以用作呢個觀塘線同將軍澳線嘅分流嘅。市面上都開始出現了不同的改進建議，例如在康盛花園和翠林村附近整一個康景站，還有延長去科技大學站、延長去慈雲山等等。跟住呢，這個計劃就一直靜音了。之後就是政府說鐵路在山際方面有技術困難，上落坡道過高或者路線太深，興建難度太高，所以就要研究其他技術去克服這些限制。直到最近2022年它又重新上水了。咁佢上水嘅同時咧，亦都一齊縮水啦。喺2022年尾啊，政府就覺得咧重鐵方案係唔可行嘅，所以咧就計劃改造全高架嘅捷運系統。新方案咧就改由彩虹站出發，經彩雲啦、順天啦、秀茂坪站啦，並且以寶達作為總站，架車就唔去到寶林啦。咁呢個方案咧就唔連接將軍澳線啦，變相就冇個分流嘅作用。沿線嘅居民都去唔到將軍澳區，只可以喺彩虹站轉車。變相就唔方便居民過海啦，或者去香港東邊嘅地區啦。咁順天站嘅居民可能就上唔到車啦，更甚至係成座山嘅居民都要靠呢個彩虹站去轉車，只可以轉乘呢個觀塘線。由原本可以轉乘觀塘線、屯馬線同將軍澳線比啊，而家得翻一條線咧，咁可以預期彩虹站將會十分之擠塞。問題之大，連呢個文匯黨報都有報導佢嘅問題所在。除咗走線問題之外咧，由於山勢所限啊，鐵路系統嘅形式都改咗啦。原本政府就提出重鐵系統嘅，不過新推出嘅係高架無軌捷運系統，預計應該係智軌啦 ALT 啦，或者係快速巴士系統 BLT 啦。咁呢兩個系統都可以喺之前嗰一集度揾到嘅。簡單嚟講就係類似於獨立巴士車道嘅系統啦。官方嘅公開資訊咧就大概得咁多嘅啫。跟住就係政府咧就話喺2023年中旬公布嘅計劃。咁但係咧喺呢段時間啊，不少議員都提出啊，不如我哋用大陸的鐵路交通技術應用在呢條東九龍線上面啦。話說咧，2023年4月有一堆議員啊，係啊，佢哋唔知係邊個嘛，咁啊一堆啦，就建議東九龍線咧就可以引入雲巴嚟去營運。首先對99%嘅香港人嚟講咧，雲巴呢個概念聽到一頭霧水，嗰、那個霧可以積到變咗做雲啊，唔通嗰架巴士人一頭霧水就係雲巴？對不住，這個時候太難了，對不住。所以到底雲巴是什麼鬼呢？咁在雲上的巴士是空中巴士，是不是 Airbus 飛機呢？不是，其實呢，雲巴是中國製造商比亞迪研發的小運量軌道交通系統，巴名應該知道是比亞迪來的，有巴士的嘛。咁佢嘅系統技術就類似膠輪的有軌電車和單軌列車的混合體。咁雖然單軌都係本身都係膠輪系統啦，我睇出嚟唯一分別就係單軌列車路軌喺中間第一嚿有一條嘅啫，個轆就喺出面包咗路軌啦。咁雲巴就調翻轉，個路軌咧就喺左右兩邊，跟住個車轆咧就喺個路軌中間。其實咪真係單軌系統嘅新分支啦。有關單軌嘅解釋可以睇翻我有關呢個提德單軌系統嘅影片，
因為一集咧就介紹咗呢個啟德運輸系統啦、單軌啦同交輪系統嘅。技術上啊，雲巴嘅好處同單軌同埋交輪應該都差唔多，爬坡能力強啦，咁所以都可以用入喺呢個東九龍線上面。不過既然單軌都得啦，點解要用雲巴咧？就唔知佢想點啦。咁而家發生咩事咧？就講到呢度啦，今日就進入呢個個人創作環節，嚟介紹翻我完整嘅東九龍線方案。之前其實我對佢嘅鐵路模式有少少意見嘅。仲記得本身個東九龍線方案咧係計劃用重鐵營運嘅，估出佢係重鐵咧，即係荃灣線啊、觀塘線嗰啲有八卡車嗰啲路線啊。咁中型鐵路就係南港島線嗰啲得三四卡列車嘅啫。咁當然啦，我認為啊，而家嘅東九龍線係冇必要用重鐵營運嘅。不過咧，用 BRT 啦或者單軌咧，個人覺得運量都係嚴重不足，所以我個人就覺得其實用翻中型鐵路咁啊最啱噶啦。不過呢度就唔係話想應用啲乜嘢系統咁樣，畢竟咧中型鐵路同重型鐵路面對嘅問題其實一樣嘅，即係重型鐵路有問題，咁中型鐵路都有問題噶啦。咁呢段我想講嘅係爬坡嘅斜度同埋隧道過深嘅問題，其實係解決到噶，只要鑽石山站設喺個地底度就得噶啦。車站可以設喺呢個龍翔道同埋體駿苑之間啦。咁而一條馬線嘅月台上面嘅嗰個高架範圍就係嗰個新嘅月台啦。咁隧道出口咧就設喺呢個平石遊樂場下面，經呢個平石村黃石樓同埋啟德大廈之間呢個陸地咧就去到彩虹交匯處，沿住觀塘繞道就去到新嘅大磡巴士總站，再去到鑽石山站嘅站體上面，咁就可以減低呢個鑽石山站同四順嘅高低差至少40米到噶啦。根據我上網拉出嚟嘅呢個沿線嘅地勢圖咧。其中應該都有唔差啦，例如咧嗰啲樓嘅高度咧，唔知佢有少計埋去嘅，同埋咧以 4% 嘅路線嘅爬坡率計咧，寶達以外嘅所有車站都可以喺地底同埋地面20米左右就可以起到噶啦，加埋港大站深度70米啊，咁相信呢個方法應該係得嘅，除非我計漏啲嘢啦，例如爬坡嘅距離限制啊，爬坡率比預期低啊，或者嗰度地底有斷層啊嗰啲啦。不過南港島線西段的爬坡率好像是高過 4% 添嘅，所以咧，我覺得其實係政府因為造價高，不想起鐵路俾啲山上的公屋住户啫。好啦，我哋咧就講完外界資訊咧，咁我哋就可以嚟我哋嘅 FF 環節，就是我諗出嚟嘅新十字走廊嘅橫線部分，暫時叫佢做九龍線先啦，或者秀茂坪線都得嘅。首先說明翻先，本人嘅設計有好多個版本啊。喺南邊有四個總站方案，北邊有兩個，係最 basic 嘅，即係仲未計更加多延線嘅部分。不過中間四個站就固定嘅，咁包括原本東九龍線已經有嘅寶達站啦，就喺呢個寶達村達祥樓以西嘅秀茂坪道嘅地底。向北就有秀茂坪站啦，喺秀茂坪商場以北嘅秀茂坪道，同安秀路之間嘅斜坡就方便喺呢個出口去安達村嘅。咁跟住就係順天站啦，位於順天巴士總站嘅地底，亦都係原本東九龍線嘅順天站嘅預定地，亦都係起咗出口連接山寨安泰村啦。就有新增加嘅呢個順利站，我都唔知點解嗰時佢哋設計埋呢個站啦。就喺順利村利行樓隔離新清水灣道嘅地底，跟住咧就係由南邊嘅將軍澳區嘅走線睇起先，睇下南邊嗰四個走線方案係啲乜鬼嘢先啦。將軍澳嘅走線有四個可行嘅方案。首先就是原本東九龍線的經康盛站去寶林站，康盛站位於康盛花園林盛路的地底，最後出隧道並且在雲亨路和街景路上面接寶林站和將軍路線轉乘。第二個方案就是我建議的方案，就是經五桂山地底去將軍路站，並且在將軍路線月台下面設一個新的月台，又就接駁現有的將軍路線康城的支線，就去康城做終點站。將軍路線就不再去康城站了。咁呢條線嘅好處就係加密翻呢個康城站嘅班次啦，亦都可以減低支線班次佢對主線嘅影響。不過康城嘅乘客咧就要轉得乘車先去到香港其他地方啦。第三同埋第四個方案啦，就喺寶達再轉向南啦，喺藍田公園同德田村德二樓設一個德田站，再向南去到廣田巴士總站設一個廣田站，之後再轉向東啦，俾條景嶺站同將軍路線啦、觀塘線轉乘，好似就係路線可以同時服務到藍田北嘅居民。不過行車時間會長啲啦，而且廣田轉彎去調景嶺呢個彎啊，好急啊，仲急過觀塘線啊。咁而第三同第四個方案咧，就差異起第三個方案會再向前行，並且根據方案二經將軍澳站去康城，而方案四咧就直接轉彎去康城，喺一個新月台，並且可以延伸去將軍澳工業村啦、佛堂澳等等嘅。呢個亦都係政府施政報告入面提及嘅其中一條計劃鐵路線啦。
咁讲完南边嘅四个方案啦，我哋就去翻北边嘅两个方案先。你北上去到顺利之后啊，方案一就系同呢个东九龙线规划一样，经彩云啦，去到钻石山站同呢个观塘线啦、屯马线转乘。不过路线咧就会再向北延伸，去到慈云山站做总站嘅。位置就喺慈云山中心嘅地底，就方便慈云山嘅居民接驳港铁啦。不过缺点系由于呢个钻石山站咧系高架噶嘛，去慈云山站咧就要落隧道啦，或者行翻高架啦。但系咧其实高架就未必够距离俾佢上翻山嘅。至於入隧道咧，個選址就係建議鳳德村足球場嗰個位置；唔入隧道咧，就建議拆咗慈雲山南社區中心，並且喺雲華街設站嘅。不過總站個月台就向上斜咁樣咯。至於第二個方案，就由順利開始啊，就兜去富山村至呢個富山站，或者富麗樓平衡嘅嗰個陸地，咁又兜條路啊，咁相信應該都夠空間落埋去地底嘅。咁過埋富山站先去鑽石山站啦，咁而鑽石山站咧，亦都設喺地底。咁路线就可以再向南延伸啦，喺彩虹道游乐场街设一个新蒲岗站。另外接翻上面话题，如果列车唔够距离落地底点算呢？咁就按翻原线行彩云，就唔行富山啦。咁就经彩云同钻石山嘅高架站之后咧，就向左转去到彩虹道游乐场，跟住就先用呢段游乐场嚟去落隧道，并且按需要先再设站啦。过新蒲岗站之后咧，列车就一路去到九龙城广场嘅原址下面，就设九龙城或者九龙仔站。並且同上次提及的打鼓嶺線的主方案去轉乘，跟住路線就再向西行，去到太子站和觀塘線、荃灣線轉乘的。月台就在太子道西以下面，那這個站相信有它的工程難度存在，有時可能要封路，所以就放住在這裡。最後列車繼續向西行，並且在南昌就設一個暫時的終點站，並且和東涌線和屯馬線轉乘的。剩下就是預留的延伸路段，下再向西過海去明日大嶼發展區。但我們很成功地明日大嶼成功定失敗了，就可以延伸去石梨和梨木樹，甚至哇，不過好像新的施政報告提到中鐵線，那我就可以經葵涌再去到錦上路站，再連接北環線都可以。屯馬線 U 字型，這條九龍線叫 C 字型。話時話網上有個不知真定假的中鐵線方案列曬車站，咁我懷疑係有人亂噏嘅，不過唔緊要，我哋放埋入嚟，我哋不如睇下另一個三線嘅合併方案啦。雖然我印象中咧，政府應該係未有提過中鐵線嘅實際走線嘅，不過唔知點解鐵路大典咧已經有車站啦，所以我哋就組合埋一齊睇下三線合併嘅路線同車站先啦。首先我哋由九龍線出發啊，咁我哋由康城出發啦，經將軍澳站。跟住我哋嘅路線咧，參考翻後面啲車站咧，距離遠啦，而唔設咁多站啦。我哋只係設一個德田站、秀茂坪站同埋順安站。咁呢個順安站就係順利同埋順天嘅中間啦。咁就一路落到彩虹站啦，就唔經彩雲站。咁彩虹站之後咧，就到啟德站轉乘屯馬線啦。咁三角嘅轉乘站啊，就可以避免所有乘客都聚曬喺鑽石山站。咁當個車站出咗咩問題咧，就三線一齊冧曬噶啦。咁所以咧，亦都令到車站負荷過重啦，咁所以就咁樣設計啦。另一個類似嘅設計就係麗景啦、美孚啦同埋南昌站。睇一站之後咧，就去到九龍城站啦，同打鼓嶺線轉乘啦，跟住我哋就一路兜翻上去九龍塘站轉車嘅。咁其實本人就唔好建議咁樣兜上去喺九龍塘站轉車嘅，所以原因就同頭先講一樣啦，負荷太大啦。不過中鐵用九龍塘站就，唉，算啦，如果唔係就可以用石硤尾站得嘅。跟住路线就转向中铁线啦，按铁路大典咧，分别喺白田啦同埋李郑屋设站。个人就觉得用苏屋做站名比较好啊。跟住咧就喺荔枝角站同荃湾线转乘，咁就上去葵涌啦。沿途就再喺石梨啦同埋梨木树各设一站。大典入边咧有个华景山庄站啊，应该系嚟搞笑嘅，因为嗰个人口又唔多啦，小巴又唔密啦。我睇个款，相信大部分人都系揸车噶啦，毕竟个车位仲多个单位。咁要个地站做乜嘢咧？系咪先？就啊，嗰個站叫咩？葵涌東北站啊，咩叫石梨啦，或者石又咪算咯，係咪？最後咧，再經梨木樹咧，最後就直插上去錦上路站同荃馬線轉乘，再接去呢個北環線。咁由於走線問題啊，咁就唔經環台山啦，接唔到上去。咁啊，按住北環線即係錦上路站啦，經滘頭啦、牛潭尾啦同埋新田咧，就去到古洞站嘅。咁呢條線咧，我哋得閒再下一集研究一下。今日我哋就介绍咗呢个政府嘅东九龙线啦，同埋我个人版本嘅九龙线。
又或者叫做收穫平線。其實當年一樣懷疑政府咧係為咗俾民建聯咧話有個政績啊，咁啊會以製造成功爭取咁樣。結果咧後屘發現技術問題啊，又自己暫緩咗佢。咁到最後咧又有新技術而重新提出喎，唉。不過咧，如果規劃得當啊，相信呢條路線咧都可以幫到當區居民嘅交通帶嚟更加大方便，所以就係期待下東九龍線係咪真係動工到俾落成到啦。希望我退休之前會見到佢啦嚇。最後想問下各位，覺得咧呢條線嘅定線啦、使用系統有咩建議咧？應該彩虹做總站啊，鑽石山做總站啊，又去唔去到寶林啊、鹽田線啦、啊？應該用唔用重鐵啦、啊、中型鐵路啊，定係雲巴單軌咁樣呢？歡迎留言一起討論啦！我哋中意可以撳個贊啦，訂閱同埋留言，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